用咗重脂靈，其實 BB 嘅變化就真係好大嘅。其實 BB 就食咗重脂靈3年㗎啦。佢9個月嗰時做過一個大手術，免疫力即刻低咗好多，個皮膚係每一年嘅夏天啦，都會經歷一個細菌感染啦。夏天佢根本係冇得出街嗰啲嚟，所以一直都係 keep 住食開重脂靈，就係希望幫佢生翻啲毛啦。最緊要係增強佢個免疫力啦。咁除咗 keep 住俾佢食之外啦，我都會俾佢外敷嘅。天氣一熱啦，佢就好容易身痕啦。而家就即係你見佢啲毛而家都厚翻啊實翻，所以我都真係好開心、好感恩遇到呢個產品咯。咁如果即係想推薦呢，我係真係極力係推薦天氣熱啦、夏天啦，尤其是發虎主人係真係會好惆悵嘅一件事。咁所以變咗就係好想推薦俾皮膚有問題嘅狗狗咁樣咯，係啊。Hello， 我叫 Noel， 咁係其中一個重脂靈嘅用家，咁佢叫 BB 啦，咁朋友都叫我做 BB Mark 嘅。接觸重脂靈咧，咁就係有一次即係屋企食開飯，咁講開話啊，而家啲貓貓狗狗啲保健品都會有靈芝，聽落去又好似啊自己都好奇啊，想試下咁樣，咁點知就即係有機會有一次就接觸到咁樣咯。當初點解會繼續揀重脂靈嘅原因係因為覺得佢個成分就比較單一，咁我都好想即係俾佢試下，而佢又冇話係一啲唔好嘅反應咁樣咯，咁所以一直都有俾佢試咁樣。